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Fidela 頻道，我係 Ashley。大家好，我係澳門天運汽車服務阿星。係 Ashley，今集介紹啲乜嘢產品俾大家？今集我哋就勁啦，介紹低音。相信各位車主咧都想裝翻部咧低音音箱喺架車入邊喎，但係又唔係咧個個車都有位去裝喎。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咧介紹呢一部咧 Nakamichi MBS 208A 咧就十分好啦，架車都裝到嘅。佢承載住咧兩隻咧8寸嘅低音箱，體積細又容易安裝。其實呢個低音佢係有源嘅，最大功率仲可以去到1000瓦添，可以為車主咧帶嚟咧好震撼嘅低音效果，簡直係車主嘅恩物嚟㗎。多謝大家收睇今集 Fidela 嘅頻道，我哋下集再見。拜拜。